家係8:15睇我哋呢個秘魯嘅司機幾主動，俾一手出嚟。呢個司機就非常之進取啦，拒絕咗一次，第一次開我300蚊，減價講到280，跟住有人咧出價出200蚊，200蘇啊，蘇即是係呢度秘魯嘅貨幣。咁啊，終於去咗3笪地方，我冇幫襯佢。咁啊，今日啦，再幫襯佢，就俾180蘇，又去一日。最主要因為佢不屈不撓咁拒絕咗，佢仲走去同我打招呼喺個 WhatsApp 度。咁呢度你睇下呢架車，俾個正面睇啦，呢架車超級爛車。其實就我因為覺得佢有誠意啦，因為2日前我去租咗嗰1日車，嗰架車靚好多，俾你價。我諗起碼比呢架新5年至10年。呢架車爛到攞去燙啊！你坐緊嗰張凳咧，連彈弓都要露咗出嚟。講住咁多先。嗱，今日咧就呢個司機好欣賞我唱歌，頭先係唱咗首《浪子心聲》俾佢聽，唱咗首《浪子心聲》俾佢聽。佢咧就係咁嘰哩咕嚕，我就唔知佢講乜㗎啦。講真，佢就直頭係小學生程度嘅英文。OK，one more，唱一首咧《海闊天空》俾佢聽。Chinos，OK？Chinos，呀，唞啖氣先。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了冷卻的心窩飄遠方。風雨裏追趕，若有疏失的感覺，天空海闊，你與我可會變？多少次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忘卻了放棄心中的理想。冇歌詞啊！一剎那彷彿唱錯咗都唔知唱乜嘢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哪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？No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天你共我？唉，好啦，唱到咁多先啦，再唱啦。而家冇伴奏啊 ，YouTube 啦，會封閉我啊，封鎖我啊，侵犯版權啊，係咁啦。雖然呢個呢就唔係景點，但係呢度望落去真係好靚個景。你睇下，你望落嗰邊幾靚，俾一個正面大家睇下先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景，哇！終於到咗啦！呢個景點個名咧叫做 Piac，P-I-A-C。一落車就覺得呢度非常之靚，簡直可以用震撼啊！睇唔睇到？
哇！好嗱，跟住咧就睇睇啦。呢度下低咧就已經見到有啲車路嗰邊過緊嚟噶啦。喺下低啲車路一路上嚟。咁而家啱啱開始，非常之期待入邊嘅景色。不過一落嚟呢度個環境已經覺得非常之靚。要講兩字，非常非常之靚。好，俾個正面大家睇下先。睇唔睇到？係啦，而家 zoom 近少少先啊！1、2、3，原來已經 zoom 到最近啦。OK， 睇唔睇到？哇，幾靚呢個環境，非常之靚。嚟到呢度咁嘅靚嘅景咧，真係要慢慢咀嚼啊！好彩我唔係跟團，一個人可以慢慢逐格停喺度，慢慢感受下呢度呢個氣氛。如果比較喺 Oriental Temple， 即係Sacred Valley 聖谷嗰邊啊，呢個 Pisa 呢度係睇梯田啦，一個遺址。我覺得呢度咧整體係宏偉同埋壯觀。咁當然可以啦，我可以去到度度都話好靚咁，但係其實呢度數一數二啦，數一數二即係喺我去過景色當中。同埋呢度啦，你望下下低，好壯觀宏偉。個構圖入邊係好多姿彩啦。睇到有啲梯田喺度咯，呢啲梯田起碼我未搜集資料啊，因為之前問過少少。呢個應該係關於喺印加帝國以前啲人民嗰種有特色嘅梯田，佢入邊有排水系統，好犀利。咁啊，當然我哋中國都有梯田啦，睇唔睇到一路？但係呢一個山谷整個位置都係非常之壯觀宏偉嘅。咁到而家再喺度兜一個圈睇睇先。咁而家呢度分別有好多唔同細組嘅團喺度講解緊，咁啊當然我冇佢哋咁仔細。你睇呢個，你睇呢個導遊，因為我最唔中意啦，跟導遊咧就好似好乖咁企喺度圍住個圈聽佢講嘢，通常啲英文都唔係好知佢講乜。好啦，介紹到咁上下先。終於嚟到其中一格嘅梯田啦，呢格就係比較高少少嘅梯田。咁而家咧，原本想講下啲梯田嘅，而家唔講住啦，因為見到前邊有啲可愛嘅羊駝咧行緊過嚟啊！咁而家過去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咪度？應該睇到係咪？呢啲羊駝會噴口水喎。上次有段影片噴到我成塊面都係啪一聲，唔好行咁埋。不過噴嘅口水殺傷力就唔係咁大㗎，係咪到？係冇可愛我哋個樣。哇！睇下先，幾得意。OK， 好，跟住而家我就想介紹下呢度啦。嗱，而家你睇緊啦。呢一度我已經踏足屬於梯田嘅部分，而家行到最邊邊嗰度。咁而家呢度啦，你睇到我一路行緊過嚟陽台呢度，係咪好闊啊？呢一級梯係咪好闊啊？同埋好高添喎，一級你睇下，呢級已經矮啦。我望到下底嗰度啊，有2個人咁高嘅，睇唔睇到？哇！睇下幾高。我嚟到呢度咧，發覺好多人有導遊嘅，全部都有，單身嘅更加少添。我好似見唔到。咁咧，我偷聽到佢哋講咧，就而家你見到呢啲梯田咧，
呢啲一格格入邊咧有啲疏水系統。咁我下低呢度遠少少俾大家睇下，係咪有啲梯田一格格 ？OK。咁啊，佢下低有唔同嘅碎石啦，係達到一個疏水系統啦。同埋咧，頭先一早我已經睇到下低有一個好深嘅山谷，而家現時都好多人住緊啦，好靚嚇，一個好美麗嘅圖畫。咁我覺得5、600年前咧，都有人喺度住緊嘅，同埋呢梯田咁大，我覺得足夠養活佢哋嘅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因為呢個梯田真係實在好大嘅，呢個比喺 Murray 嗰邊嗰個實驗室嗰啲梯田大好多倍嘅，行到馬嚟先知。而家咧就走去睇下咩紡織品買先，睇下咩紡織品買下先。呢個位啦，呢度有咩可以買咧？哎呀，踎低下睇下先，因為入咗鏡頭啊，知唔知啊？睇下呢度有咩？唔係呢啲喎，呢度冇我心目中嗰啲，冇我心目中嗰啲好勁嗰啲，真係冇乜好買喎呢度。算啦，睇呢個，呢個 for 咩用途㗎 ？For what？呢啲綁住個頭啊？哦，綁住喺條腰度。唉，不過而家拍緊鏡頭好難搞啊，刪咗先。嗱，呢條帶咧就呢條帶3蚊 ，OK。咁啊，而家揾佢幫我。You help me to put it here, yeah, thank you。好好啊，而家佢幫我點搞？係啦。係啦，就掹呢度啦，穿落咁短嘅，係，就箍你呢度啊？咁啊，幾開心啊 ！OK， 呢個幾好啊，嗱，幫你買一條啦 ，OK， 飛下 hello 先 ，OK， 幾開心呢度，你睇呢度啲人咧，個個都好開心啊 ！Hello， 飛下 hello 先 ，say hello， 誒幾潮氣呢個？呢個個新 hello，hola， 呢個又 hola， 呢個唔 hola 咧，呢個好啦。咁啊！
呢個 pizza 終於嚟到呢個最頂啦。佢頭先嗰度顯示咧就應該3500米。咁你睇而家呢度居高臨下，不過頭先都居高臨下㗎啦。呢個景色好靚。終於我都克服咗呢度個環境，因為咧你睇到咧四周圍好多呢啲屋，睇下下低嗰度嗰啲屋，睇唔睇到啊？嗰度嗰啲屋啦，我諗個頂就冧咗㗎啦，可能之前係茅屋頂。咁啊有啲複雜啊，都未了解到呢個狀況，但係終於咧就都幾辛苦啊！上嚟呢個環境咧又冇扶手啦，啲梯級又高啦。爭啲想放棄嘅都係啊！終於上到嚟最高呢個地方，可以上到宮頂啦。咁而家差唔多要落去啦。我花咗差唔多2個半鐘頭啊。不過但係唔係淨係行嘅，有做其他嘢嘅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啦，最高噶啦。而家呢個 pizza 入邊最高呢間屋就係呢個位啦。